花平頂 ，Hello 你哋好，我在山上，我係 Gary 啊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俾你朋友仔我個頻道，我在山上。今日行程呢係由花平頂行到200坳落到去愉景灣走嘅，咁點知呢未行到去大山，我已經個腳痛啦，唔可以再行到啦，咁啊沿路撤退，行返去陰路走啦。今日我哋坐 E 字頭嘅巴士嚟到呢個青年幹線轉車站，我哋落車由呢度上去花平頂。今日咧行花平頂同埋大陰頂呢個位置咧，未見過嘅人行嘅，比較冷清啲。咁咧我哋過咗馬路咧，上大山個位置咧就開始見到有人行啦。好啦，而家喺青馬大橋嘅轉車站，今日咧我哋會上去。行到去200坳度，由呢個我哋首先咧上去呢個花平頂，跟住就會大陰頂同埋大山，一路去到200坳嗰度。係啊，冇錯，行上去啦。好啦，我哋由呢個樓梯上到去花平頂。呢個樓梯真係一路係咁行上去花平頂。哇，好長長嘅樓梯啊，簡直！不過呢度啊細級啲，好長嘅樓梯。好，終於行完呢啲樓梯啦。
好啦，到達咗花瓶頂啦，海拔273米高啊！我哋預報3分鐘啊！唔會。點解有咩爬山我太熱嗰啲喂！好，而家離開花瓶頂，跟住我哋去大陰頂。啊，繼續。你唔使返工啦嚇，你自己租隻艇出去啊，當個人工啦。好，呢條路咧，左邊呢條路咧去返花瓶石嗰邊啦，即係咁咧，我哋直去嘅係呢條路。咁咧係啦，頭先花瓶頂呢度落返嚟。哇！咩嚟嗰度？咁多石嘅？迪士尼迪欣湖啊！啊，五夢嘅迪士尼。
好啦，而家有個分岔路，應該我估計行呢邊，唔會直上，睇下係咪先。頭先係花瓶頂落嚟，哇都幾高啊！莫巴斷下，其實真係唔係好高，得270幾。好啦，我哋去大陰頂。哦。哦。石英石襪啊？咩襪啊？哦，哦，一條，即係上邊，即係我哋上邊呢個山上邊係啦，4英襪。奇怪啦，點解唔上去望一望咧？啊，好近嘅，其實講真，上一上落翻嚟都冇問題嘅。呢條路咧比較跣啦，同埋斜啦，因為今日幾濕下嘅。落到坳位啦，哇！嗰啲路都幾斜啦，可能落雨咧，加上自己嘅腳又唔係咁好啦。行到呢度咧，前面就係大陰頂嘅位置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呢度應該係大陰頂個位置，海拔高度186米高。好啦，朦朦朧朧嘅長索島啊，前面啊，諗住又放飛機，哦，忘記咗呢度都係禁飛區啊！基本上大嶼山呢一帶，鳳凰山、大東山，要過到去差唔多去到南大嶼嗰邊係 OK 嘅，咁呢邊你全部都係放唔到飛機嘅。哇！仲有咁靚嘅度，整晒好路一條喎。蕩失路，蕩失路。
就落嚟。咁呢度有左右，咁呢條路都得嘅，不過又要兜翻轉頭少少。咁我哋由左邊落去，落翻馬路嗰度，即係過對面啦嚇。好啦，喺呢度轉左，做馬路㗎啦，繼續落去。做馬路㗎啦。哇！黑雨真係會嘅喎，城門河沙田嗰度浸咗上嚟，知唔知啊？啊，係啊，冇錯。係咩？我呢個去咩啊？去音樂度啊，應該。我哋過咗馬路，跟住再上呢個樓梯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上大山。好啦，頭先由呢個對面嘅山落嚟，嚟到呢度，我哋跟住再上大山。呢度啲設施都係一個郊遊景嚟嘅。行到呢度咧，個腳越嚟越痛啦，唔可以再上去啦，所以決定咧落翻去，我哋行翻去陰霧離開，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、Share。我在山上，記得撳鐘仔。要撳全部，由身邊會通知你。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喂，咩路嚟？